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oftware Surfing 呢個節目。咁喺早幾日咧，有個朋友咧 send 幅相俾我，咁佢見到幅相咧就係用 Photoshop 做出嚟嘅。咁啊見到咧個天空啲雲咧，好似做咗個慢快門一個移動效果。咁正正咧就係而家你喺熒光幕咧見到呢個 wallpaper 嗰個樣式啦。當時咧我覺得咧做就好容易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試下做。咁但係做嗰個過程咧，咁我都發覺咧原來有啲問題嘅。咁經過我再三去諗一諗啦，咁啊解決咗啲問題之後咧，我最後咧做咗呢一個效果啦。喺未開做之前咧，睇下個原相先啦。見到畫面而家呢張相咧就原相嚟噶啦。見到呢張咧用 Photoshop 啦，將啲雲咧就拉長咗噶。咁啊好似咧我哋慢快門嗰時有啲朋友有少少移動咁嘅效果噶。咁啊頭先喺wallpaper 都見到啦。咁啊除咗我哋做雲之外咧，其實我用做水都可以噶喎。咁呢一張就係另外一張相啦。咁啊，見到個水面啦，我哋都係用正常嗰個快門去影出嚟噶。咁呢一張咧就係將個水面咧有少少唔同咗啦。咁啊，好似啲水咧曾經移動過啦，我哋慢快門咧出嚟有咁嘅效果。咁兩種做法咧都係一樣噶。咁呢張就係第三張啦。咁啊，將天空啦同水咧都一齊去做嘅。完成之後咧就變咗係咁樣啦。但係做嗰時咧呢幅相咧，我分咗兩次做噶，做咗個雲同埋做咗個水面咧係兩分開做，因為唔分開做嘅話咧，我都發覺有啲問題噶。咁一陣間我做嗰時咧，我同過往有少分別啦。其實因為今次咧我做嘅就好簡單，咁我亦都希望大家咧了解到咧，我當初我去諗嗰時候咧，我做錯啲乜嘢。因為如果大家淨係跟住我去做嘅話咧，只係做咗一個正確方法，咁其實對大家幫助唔大嘅。如果你知道我當初我諗嗰時候咧係做錯咗一個方式嘅話咧，如果當你知道咗咧，見到我做錯咗個方式係咁樣嘅話咧，咁下次你遇到同類型嘅嘢啦，咁大家咧喺個思考方面咧就會好啲啊。同埋你真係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咧，我點樣去解決佢？所以我今次咧我將兩個我做錯咗嘅方式咧，我都喺個過程裏邊做出嚟。咁但係所以大家亦都留意下啦，最後嘅個結果咧，大家分清楚啦，唔好話到時你做出嚟嘅時候咧，咦跟住我做錯個方式喎，咁啊大家留意下啦。好啦，首先咧，我打開翻開呢幅相先啦。今日咧就我做兩個示範啦。咁兩張相咧，我放咗喺網上邊噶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 download 落嚟咧，同我一齊去做嘅。呢幅相咧最主要咧，我想將個雲咧做個移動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將個雲咧做一個去底效果。咁平時我哋去底效果咧，我點做咧？我哋將佢勾選咗個雲啦，跟住咧我做個遮色片，咁啊好簡單就做到啦。但係正正喺呢方面咧，當時我冇諗得咁周詳咧，所以做錯咗第一步啦。咁啊睇下我做錯咗第一步咧，我結果係點樣先喎？好啦，咁我哋想將咧呢個雲咧勾選出嚟，咁我哋用一個去底啦，我哋用一個選取方法啦。過往係跟我好多影片裏邊咧，我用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底嘅。咁呢一個咧，究竟用邊一個最好咧？我覺得咧，我呢度用翻個色板嗰度去，最好將兩個顏色咧分開去，好過我哋直接去選取嘅。假設我哋用一個快速選取工具啦，咁我選咧，我發覺咧好似未必咁理想嘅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另外一個方法啦。咁過去咧我都曾經教大家嘅。首先咧，我想將呢個圖層咧增加多一個先，咁我哋就將佢咧按住呢個背景啦，我 Ctrl J。咁呢個圖層咧，基本上咧我哋做一個色板，做一個勾選嘅，一陣間咧我哋會刪除噶。好啦，我哋揀一揀呢個色板，見到咧有三原色啦，我哋睇下我用邊個色我去選取最好嘅。首先咧，我刪咗呢啲顏色啦，刪咗綠色啦、藍色，剩翻個紅色。咁你發咁而家你發到個相片咧，其實變咗黑白咁嘅喎。其實淨係將個紅色抽咗出嚟咧，咁我睇下個效果嘅。咁見到啦，雲同呢個城堡咧，好似咧顏色咧好接近啦。所以呢一個咧用紅色咧就唔理想㗎。咁試下用綠色咯。咁綠色咧好似咧好啲，比用紅色好啲。咁但係咧再睇下個藍色先。發覺藍色就非常之好喎，見到個天空咧變晒白啦，下邊嗰個城堡咧色係比較深啲嘅，所以我哋想勾選嗰個天空咧就比較好容易啦。所以咧我哋做嗰時候咧，我哋睇下呢三種顏色咧，我哋係邊種顏色比較理想嘅。好啦，但係咧我哋發覺佢嘅深淺都唔好理想嘅，咁我按住呢個藍色呢個地方啦，我哋將佢做一啲嘅深淺嘅變化啦。我哋揀影像，我哋揀調整。我哋揀色階，我出咗呢個色階之後咧，我將佢咧拉過嚟。見到咧嗰個城堡深咗咯。呢邊咧我又拉過少少，
見到咧兩個天空同個城堡咧個色咧就相差好遠啦。咁喺呢度咧我就選取就容易好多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確定揀翻我哋嘅選取工具啦。我哋揀呢一個魔術棒工具，我哋喺度點一點，咁啊見到咧選咗呢個範圍啦。咁啊上面有啲地方咧啲雲咧比較黑嘅，我選唔到，唔緊要，我再打開佢，我哋揀翻呢個快速選取工具。咁咧跟住咧我就揀翻個加啦，我哋加落去嘅，咁啊大細都冇所謂啦。咁我哋拉掃佢，掃咗上邊呢個地方啦。咁啊下邊佢唔會多嘅，啱啱好就去到呢一個嘅黑色邊緣噶啦。做完晒之後咧，我開翻個顏色啦。咁你見到而家個成幅圖咧個顏色咧就好古怪嘅，咁唔緊要，冇所謂嘅。咁我只要咧去翻呢個圖層裏邊啦。我哋而家就選住咗喺上邊嗰圖層噶嘛。好啦，跟住我再按翻下邊嘅圖層。上面嗰圖層咧我可以唔要啦，我刪咗佢。熄咗顏仔先啦，暫時。咁啊去翻下邊嗰圖層啦，去翻你背景。咁我想將呢個地方咧，我想將佢做個遮色片。咁但係喺遮色片嗰時候咧，我哋平時我哋點做法咧？平時咧我首先咧我哋會增加多圖層嘅，我將佢拉落嚟。增加多圖層，兩個圖層咯。跟住我哋喺上邊嘅圖層裏邊咧，我哋做一個遮色片。喺呢個位置咧按一下，做個遮色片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刪埋下邊嘅背景啦。見到啦，啱啱勾選咗個雲嘅。同埋咧見到有啲咧呢度咧好似咧都勾選唔到嘅，唔緊要，少少冇所謂嘅。咁啊，我一陣間咧我哋做啲效果咧，佢都會正常翻嘅。咁見到咧，我而家就選咗啦。呢個好正常，我哋平時所做嘅方式啦。跟住咧，我開翻啲背景先。將上邊嘅圖層咧，我唔要啦。呢個 delete 咗去，我按 keyboard 我 delete 啦。而家我想將啲雲去變化。如果而家變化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會諗到咧，上邊啲雲咧就有變咗啦，下邊我城堡咧就唔喐喎。咁但係咪真係咁樣咧？咁我當初諗住就係咁噶啦。咁其實如果我做得到嘅話咧，我哋即刻咧就好快已經完成咗個效果噶咯。咁我睇下啦。我用一個咩功能咧？我用濾鏡啦，我哋用模糊啦，我用一個叫放射狀模糊。好，打開佢啦。咁而家咧我呢度咧我哋揀啦，我哋揀一個叫縮放。我見到咧有啲線條嘅，但係線條咧好似唔係好明顯，唔緊要，我將佢推高少少。咁喺呢幅圖嚟講咧，我大約用45左右啦，咁差唔多。見到咧有啲咁嘅線條嘅，代表做咗佢一個放射式嘅模糊啊。品質裏邊咧，我用翻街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呢度咧可以移動嘅，按住中間，我將佢咧呢個放射點咧就擺喺邊度咧？跟翻上嗰個位置啊，我想放上喺呢個位置。等於咧而家喺呢個位置左右啦。我哋感覺上就得啦。咁啊，移到去旁邊最邊個邊緣。而家我哋按確定。見到咧出現咗效果噶咯。咁但係有問題啦，就喺呢度啦。我第一個錯咗啦。就見到咧，除咗佢原來一做咗之後咧，見到呢度啲地方咧有啲樹影喎。呢度咧嗰個城堡咧有啲影喎。咁我發覺到咧，原來咧咁做嘅話咧，雖然我哋用咗遮色片啦，但係成幅相咧，佢某啲地方咧，原來咧佢都做咗一個放射嘅，所以我呢度咧出咗問題。咁我諗下我點去做到咧？咁今次咧而家我做嗰個正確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再還原翻咯，因為呢個係錯咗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點做法咧？我哋揀翻啦，我哋喺咁我哋喺視窗裏邊啦，我哋揀翻個叫步驟記錄。咁我將之前做過好多嘅唔同嘅步驟咧還原翻去，拉落嚟。咁去到邊一度咧？我睇翻啦。我就開始，我一直做咗好多嘢嘅。咁去翻呢一個快速選取，撳落去，去翻呢度。咁我揀翻呢個快速選取呢一步就開始咯。咁而家咧就回復翻我正常嘅做法咯。留意下啦，唔好搞錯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唔係呢方面咧，話呢啲唔好熟嘅話咧，你可以從頭嚟過嘅。呢個咧我刪咗先。好啦，去到呢一度咧，我點做法啦？同樣啦，呢個圖層咧我唔要啊，刪咗先。去翻我哋呢個背景裏邊。今次咧我點做法咧？我哋揀咧，我按住 keyboard Ctrl J 直接將呢一個圖咧抽出嚟。咁今次有少少唔同喎，見到冇遮色片嘅，按住佢下邊，見到咧呢個圖抽咗出嚟。咁我今次咧用 Ctrl J， 咁或者我哋唔用 Ctrl J 都可以噶。我再做一次啊。今次咧我可以用呢一個嘅還原啦。我唔用 Ctrl J， 我可以咧 Ctrl C 複製 ，Ctrl V 貼上。同樣咧刪咗呢個背景咧，見到呢幅圖咧都係
勾咗出嚟，我淨係按咗呢個雲嘅地方啫，下邊我唔要。所以我做模糊嗰時候咧，就唔會做咗一啲嘅樹影啊，唔會做一啲嘅城堡嘅出嚟嘅喎。嗱，去到呢一度咧，咁我又以為咧咁做咧就可以啦。以為你直接咧而家係將啲雲咧做一個嘅放射模糊咧就可以好理想咯。去到呢一度咧，我犯咗第二個錯誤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再試下啦。我哋揀翻個濾鏡啦，我哋模糊啦，放射模糊，其他嘢頭先我 set 好咗啦，唔使喐。我按確定。做出嚟效果點樣啊？原來都有問題，因為咧我放射嗰時候咧，而家發覺呢啲雲咧遮咗呢個城堡啊，咁發覺又係唔得，點樣好咧？原來咧我哋再加埋個遮色片咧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又還原翻去咯，跟住咧我打翻開呢一個嘅步驟啦，咁影像啦，再開翻呢個步驟。今次唔使去咁多啦，去翻我哋做呢個模糊之前已經夠啦，去翻呢一度啦。順便啦，我將呢上面咧刪除咗先，按住呢個最頂圖層我唔要，我按個 keyboard 裏邊個 delete 啦。嗱呢度今次我點做啊？按住我哋 control， 再按一下圖層2，見到咧再次選翻呢個範圍，我哋加個遮色片。原來咧，如果而家加遮色片嘅話咧，我將佢做一個咁嘅模糊嗰時候咧，佢拉長咗咧，咁樣咧就唔會遮咗下邊嗰啲個城堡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再做咯。嗱，去到呢度咧，大家留意下啦。我而家咧我選咗係呢一個嘅遮色片嘅，按翻呢個位置啦。最緊要一定要按翻呢個位置。我哋而家係做嘅，我哋係做喺個雲裏邊嘅。同樣啦，我哋揀翻濾鏡啦，模糊啦，放射模糊啦，其他設定唔需要改啦。再按確定。見到今次就好啦。發覺咧雲咧變化咗，但係嗰啲城堡咧冇遮住。只不過咧仲有少少瑕疵嘅，好似有啲地方又唔好見咗嘅，唔緊要，因為咧我哋會加個嘅語法落去。我按呢位置啦，按翻個圖層，將個語法推高，大約喺中間左右啦。咁跟住咧會見到啦，呢啲地方咧會出翻噶啦。頭先唔見咗地方啦，有啲地方冇咗嘅都會出現翻啦。咁究竟冇法啊？究竟語法幾多咧？睇翻你幅相啦。咁有啲幅相咧可能要多啲，有啲幅相可能會少啲嘅。咁樣咧就好簡單就完成咗呢幅相嘅效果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好快脆咧做埋嗰個另外一張啦，我將個水面都去變化。咁呢幅相咧，今次咧我就選碎個水面啦。呢幅相咧可唔可以用頭先嘅方法咧？咁我發覺咧可能咧我用翻嗰個快速選水工具咧仲快啲喎。咁我直接用快速選水工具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揀緊呢個選水工具啦，快速選水工具。睇下個筆刷大細。咁大約咧，我用翻200度啦，差唔多啦。按佢，多咗唔緊要嘅，一陣間我哋有刪除。咁好快啦，我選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用翻減啦。減嗰時咧，個筆刷咧似乎太大啦。跟住咧，用翻100啦。喺呢地方咧，我掂一掂佢。多嘅地方咧，我就撳一撳佢。咁就選咗個邊緣啦。咁喺而家咧就同樣做法咯。喺翻呢個背景裏邊，按 Ctrl J，選咗個海嘅。我哋刪咗呢個背景睇下。見到咧，淨係選咗呢個海面嘅。跟住咧，再按住 Keyboard Ctrl，按住圖層1，再選一次遮色片，按落去，跟住咧做個模糊啦。最緊要按翻落去呢一個位置，跟住我哋揀濾鏡啦、模糊啦、放射模糊。今次一個位置我哋其實都係差唔多，但係呢邊咧好似唔係咁好喎。我想喺呢一邊，而家去呢個位置度咧，咁我唔想去到最邊，所以就係呢個位置度咧。呢個位置開始放射。今次做嘅水面咧，我試過個效果咧，如果用翻45咧，就唔係咁靚嘅。大約係用20幾左右啦，咁推落嚟啦。我用翻20啦，21都 OK 嘅。咁我因為確定，見到咧海面咧就變咗有個蒙咗嘅效果啦，就好似我哋用慢快門拍攝嘅效果啦。所以咧其實兩個做法一樣嘅，但係發覺咧，原來我哋用做水面咧，我哋嗰個模糊嗰度咧唔使咁大嘅。做天空咧，我哋大少少都冇所謂嘅。
所以咧，如果我第3張咧我就唔做啦。如果你自己有呢啲咁嘅相片，可以試下咯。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如果有天又有水嘅話咧，最好將2個步驟咧分開做。做完咗呢一個水面咧，再做一個天空，咁樣咧出嚟嘅效果就會靚好多啦。今次雖然呢一個咧就比較簡單嘅，其實我哋做咧就做幾個步驟啫。咁就頭先都講過啦，因為我想俾大家知道咧，透過我一啲嘅之前我自己諗出嚟嘅錯誤嘅方式咧，大家可以了解多啲。咁喺未來嗰時咧，我呢種教大家方法好唔好咧？咁大家可以俾翻啲意見我。咁如果大家都喜歡呢種方式嘅話咧，喺未來嗰時咧，可能有啲比較簡單嘅一啲嘅操作嘅話咧，咁如果我發現一啲好容易錯誤嘅情況咧，我亦都可以示範俾大家。我哋用一啲嘅錯誤方法做出嚟嘅效果係點樣？好啦，今集咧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